股票收益提升計劃啦。究竟係乜嘢嚟呢？股票除咗可以買入之外呢，亦都可以沽空噶嘛。如果市場上面有投資者係想沽空某隻股票，咁佢呢就要向 IB 呢借入嗰隻股票先至可以做到沽空噶。咁 IB 邊度揾貨去借俾人呢？就係向其他揸住呢隻股票嘅投資者去借啦。咁如果你參加咗呢個股票收益提升計劃嘅話呢，咁而市場上又有人呢想沽空嗰隻股票，你又揸住，咁於是呢 IB 呢就會將你嗰啲股票呢係借俾對方，咁對方梗係要俾翻利息啦。咁然後呢 IB 就會中間呢賺翻個 rate， 跟住呢就會將剩翻嘅利息呢俾晒你。所以只要你嘅持倉市場上有人借貨嘅話呢，你就會收到利息噶啦。對於一啲證券平台即係 IB 咁呢，佢客戶夠多，持倉量夠多嘅話呢，咁佢就可以好高效率咁呢做到個股票借貸嘅服務噶啦。咁期間呢，你嘅戶口係正常咁操作嘅，亦都可以呢係正常咁去買賣股票嘅。咁如果想知道究竟自己啲股票有冇借過出去嘅話呢，咁只要去翻你嗰個戶口呢 check 翻啲 statement 呢，咁就睇到呢你每個月嗰個證券出借嘅活動嘅記錄啦，同埋呢借出股票之後你收到嘅利息嘅詳情嘅。